但係都係一直進步緊啦。梗係啦，即係譬如上堂就算即係會聽到佢講其他啲譬如課外嘅嘢啊，咁樣就會可能記得更加多嘅生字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幾好嘅，譬如將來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咧，你會知道譬如嗌埋單咧，我哋平時咧咪揾隻手指去撩下就叫嗰個人埋單嘅，即係撩個圈圈咁叫人埋單嘅。但係日本唔係咯，即係阿 Sir 話俾我聽，日本原來嗌埋單係揾兩隻手指俾個交叉嘅姿勢就係話俾你聽啊，我要埋單啊咁。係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學到呢啲咁課外嘅嘢，我都覺得幾好咯。哦，聽聞你之前好似去過日本旅行過喎，係咪真係會有啲咁嘅？有冇咁嘅印象？我嗰陣未識啊，完全唔知啊。哦。同埋嗰陣去日本旅行嘅時候係跟團啦，同埋唔係自由行咁，跟團就會比較有人照顧咯，同埋嗰陣日文都唔係好叻啊，都九唔搭八。牛頭唔搭馬嘴咁樣，身邊都有啲去幫你嗰啲導遊。有啊，導遊會幫我哋，譬如我哋可能要想買啲咩，就會同導遊講咁樣咯。有冇啲咩有趣嘅事情發生㗎嗰陣時？有趣嘅事情啊，最好笑嘅就係我去一間鋪頭入邊買嘢啦，然之後咧嗰個人，我樣望落去其實唔似日本人噶嘛，跟住咧我去俾錢喎，跟住嗰個收銀同我講咗一輪嘴日文喎，跟住我話吓？跟住佢就知我唔係日本人，知我聽唔明咯，跟住就用英文同我講咯。哦。咁我先知道原來佢係問我嗰樣嘢係唔係一份禮物咯？因為佢其實好好，係啊，佢會幫我包，跟住好靚咯。跟住我見到佢包完之後覺得好靚，跟住咧我又就去買第二樣嘢喎。咁買第二樣嘢嘅時候咧，佢竟然冇問我係咪禮物喎。跟住我用啲好爛嘅日文同佢講話呢份禮物嚟㗎。跟住佢就幫我包完之後咧，仲俾咗個蝴蝶結絲帶我揀啊！哦，超靚啊！有冇珍藏到依家？冇啊，因為我送咗俾人啊，嗰份真係禮物嚟嘅。哇，咁樣其實日本真係幾靚啊！其實我搞到我都好想去下旅行添，真係。係啦，講到旅行啊，就快暑假啦，大家放暑假應該要去一去旅行，大學生啊嘛，應該要去旅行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去旅行咧又去旅行即係要計劃下啦，係咪啊？同埋要錢咯。唉，錢呢啲嘢揾得嚟使得去，係咪啊？揾咗翻嚟就去下旅行，輕鬆下噶嘛。嘉怡，咁你成唔成日去旅行㗎？其實你前排先去完旅行啫喎，據我所知。係啦，我前排先使咗一大筆去旅行啊。去邊啊你？我去咗兩個地方啦，一個就係武漢啦，另一個就係上海啦。咁我去武漢嗰陣時，其實係睇櫻花噶咯，係啊，真係好靚咯，係啊。咁雖然係咪 Reading Week 去先？係啦。有冇搞錯啊？Reading Week 去旅行。最後一個 Reading Week 梗係去旅行啦，係咪？就係因為有你呢啲人，所以 Reading Week 先至冇咗。唉，咁呢啲係政策上嘅問題，咁我哋都幫唔到。不予置評。係啦，不予置評啊！真係。我真係有 read 㗎嗰個禮拜。你今日我都有 read 㗎，我去旅行嗰陣時有 read 㗎，係咪啊？read 嗰啲旅遊指南。係啊，我有 read 啊旅遊指南㗎，哇！我刨熟晒嗰啲上海通啊，嗰啲武漢通嗰啲我都有㗎。OK 喎。係啊。咁係啦，6月啦，6月就考試，考完試呢，就應該要去一去旅行，去邊度都好啦，甚至乎可能你去珠海啊，係嘛？去路環同啲同學踩個單車都好啦。都係一種輕鬆嘅方式嚟嘅啫，都係調適下啦。係啦，咁辛苦咗咁耐，我哋就應該要放鬆一下自己啦。同埋其實今個禮拜呢，我知道好多人都係，包括我哋兩個啦，都有好多功課做，好多嘅 project 要交。咁今個禮拜可能大家都冇乜瞓過覺㗎啦。咁其實呢，喺考試之前呢，最重要呢係養足你嘅精神，然之後呢，就充滿精力咁樣去考試啦。係啦。好似上戰場咁啊！而家講到考試嗰啲，如果要調劑下，可以飲啲 Pro X 式係嘛？可以調劑下啊嘛，激發腦潛能啊嘛，係咪？而家已經要飲啦。係啊，你而家需要㗎啦，唉。要啊，做 project 做到要飲㗎啦。係啦，咁樣，其實真係努力啦，大家。係啦，努力啦。咁其實
今日個節目其實就應該差唔多噶啦，咁呢，最後想提一提大家啦，就係聽日啦，就係我哋廣播劇《防不勝防》嘅大結局啦，終於到咗最後一集，咁呢，希望大家都會多多支持啦，咁同埋我哋其實嚟緊都會有新嘅廣播劇推出嘅，咁譬如關人時事啊、澳大利拖、流星落影同埋講廣東話呢，就會喺暑假嘅時候就暫停嘅，因為種種嘅原因啦。咁但係其實廣播劇小組呢，就會keep 住係啦，keep 住出嘅。咁亦都係嗰句啦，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啦，咁我哋先至會有動力去繼續做，因為我哋會見到個點擊率㗎，見到點擊率越高咧，我就會越開心㗎啦。跟住就有繼續進步嘅動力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就係我哋澳大利拖呢個成嘅最後一集啦。咁可能暑假翻嚟之後呢，就呢啲都係未知之數啦。咁係咯，今日當佢最後一集咁樣做完佢就係咁咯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呢個成嘅最後一集真係，唉。OK，好，咁好啦，咁有緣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全新電台，全心全聲。